驾車不管日或夜，要念什麼可以趨吉避凶，因為有時候會長途。一般嚟講嘅話咧，我哋要壯大我哋嘅膽嚟講嘅話咧，我哋嘅主要講嘅金剛神咒係冇問題嘅，但係有啲長啦嚇。太厲害！天地元宗萬氣本根，廣修益劫正悟神通，三界內外唯道獨尊，體有金剛呼應無神。咁有啲長啊嘛，但係你話你長期自己揸嗰陣時好無聊咧，咁你就讀佢絕對係精神同埋神清氣爽，同埋金剛護衛，乜都唔怕。當然啦，如果你話我突然之間好驚嘅時候，點樣咧？亦都有個天尊嘅聖號，即刻叫雷祖幫你叫九天應元雷聲普化天尊都 OK 嘅。咁咧，如果出到門咧，突然之間撞到一啲叫做好神奇古怪嘅事啊，或者見到啲動物啊突然間走咗啊，你就要念太乙救苦天尊。太乙救苦天尊。係啦，即係我哋話有時候見到啲靈車經過啦，咁我哋都會講太乙救苦天尊。希望太乙救苦天尊咧慈光慈引，可以引領佢去到一個比較極樂，係啦，比較舒服嘅地方嘅。